喺南區嗰套單價6000零蚊嘅自建房，仲係外立面新起嘅，成棟沙沙全部就係呢個咁樣嘅自建房，有天有地，你啱唔啱咧？先睇一下個實地嘅路況先嚇。嗱，呢一塊吉地咧就仲未曾起嘅，咁但後期起好咗之後咧，你咪覺得咁啊直接入唔到車。其實呢個位置雖然係冇一個大型嘅停車場，但係嗱，你睇下呢條路，呢條路基本上可以任你停㗎啦。咁你話車可唔可以去到屋企門口咧？就有少少窄。但係亦都可以通車，我係試過㗎啦，因為我自己都可以開到台車，我台車大概係1.8米啦，我可以開到嚟呢個位置嘅。咁佢點入車咧？嚟呢邊，到時候這裡就過一個快進，不打停啊嘛。OK， 見到前面未？前面呢度咧就入村嘅一個主路口嚟㗎啦。咁呢條大路咧就係城馬運打條主大路。咁台車直接懟過嚟，懟到呢個位置，一個靚彎片入去，咁啊到啱嗰套自建房㗎啦。咁而家咧單價就6000零蚊，總價就180萬，變咗面積佢係上下總共係3層半，無坯狀態，咁啊入去溝，睇下啲細節位先。好啦，咁佢係有大前花園嘅。嗱，呢一個花園咧，我啱先都測量過啦，大概係有25個方座都有入。咁呢套豪宅咧，佢已經係幫你配埋一個簡約嘅智能門啦。呢個位置客廳位，咁其實佢呢一套房咧，佢之前係一塊都係吉地嚟嘅，後尾就全部佈建起好晒，個老死起好之後直接過嚟擺啦。OK。咁佢嗰個每一層嘅格局咧，大致上都差唔多，我哋就簡化啲，就唔需要每一層去睇。我會配上一個戶型圖俾大家去睇一睇個每一層格局。我哋直接上頂樓呢邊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啊，其實嗰個花園咧，你可以參照隔離嗰個老細，差唔多大，就係比大概係細2個家磚位嘅闊度咧，差唔多啦。其實而家目測睇見咧，好似冇咩花園咁，但係佢一圍起身嘅時候咧，影得好大。你已經周邊嘅環境。上天台，呢個主人房嘅套間，咁啊朝向咧就坐北向南，所有嘅農村自建房朝向都一樣㗎啦，咁啊相對之比較好通風啊。出入去學校同埋市場都係大概1公里範圍內，咁啊祝壽園小學咧就喺呢一邊，市場就喺佢嘅前少少。初中佢呢一套6000零蚊單價，好過你買部梯房，一部梯房嘅價值都去到4000零蚊單價，咁多2000零蚊買到有天有地嘅3D 空間嘅自建房，3代同堂一齊住，咁盞鬼嘅房，需唔需要實地睇下？得閒嘅話，過嚟傾傾，約我飲茶。